因為本身咧，其實可能單次去認識長者啊，或者同佢哋去做一啲義工探訪，都係可能經常會有嘅機會啦。但係如果係好似今次咁，會有幾次唔同嘅 workshop 啊，可能會有唔同嘅活動一齊去參與咧，其實就比較少有。咁同埋呢個經驗咧，就會可以俾到即係我哋大家建立到深啲嘅友誼啦，或者建立啲好啲嘅關係啦，就唔會係見一次就可能大家就算咁樣。所以我就覺得呢個活動都好有意義，可以建立到真正嘅可能跨代一個關係嘅連結咁樣。我覺得兩個工作坊都好唔一樣啦，但係其實都好有意思嘅，因為可能我哋會覺得，即係我自己會覺得，運動啊或者 AI 都會係我哋可能年青人主導或者年青人叻啲嘅地方啦。但係其實透過呢兩個工作坊咧，我都見到小梅啦，佢其實都有好多叻嘅地方。可能其實佢有啲智慧，我都係兩次都分別喺佢身上教到我一啲嘢咯。即係唔單止係可能聽落去係年青人叻啲嘅嘢，其實唔係，原來即係老友記佢哋都有佢哋喺呢一方面嘅智慧咯。感謝佢即係去成為我嘅 CP 啦，成為我拍檔啦，咁我哋先可以一齊有機會去參與咁多唔同嘅活動啦。咁呢個活動其實有嘅意義就唔單止係嚟學咗啲嘢咯，其實就係多咗啲係好感謝佢同我一齊經歷咗一啲事情咯。好玩啊，同埋未試過嗰個 AI 測嗰個平衡力嗰度係第一次見嘅，咁啊大開眼界啦，又唔知未見過嘅之前就咁啊喺阿樂文身上，佢識嘅嘢我唔識，我識嘅嘢佢可能又即係冇我哋咁熟咁咯，係咯，喺佢身上學到好嘢啊，好多嘢啊，係啊。年青人嘅嘢啦，我哋唔識嘅嘢，咁佢咪教到我哋咯。咁啊，手機啊佢快過我噶嘛，咁我話晒都係佢係我師傅。獲得好嘅成績啦，繼續再升翻去學士學位啊嗰啲，或者將來工作啊順利啦，步步高升啦，係學業成績優異啦。